呢度係翠擁華庭嘅大門口，我哋睇下行上去大概15米啫。我哋睇下行去港鐵烏溪沙站要幾耐？呢度係佢嘅停車場入口。落緊雨，要行快2步先。要過一個紅綠燈。落大雨冇帶遮就唔守一次交通規矩啦。如果唔係淋濕晒。呢度就已經係有頂，唔使淋雨啦。哦，呢度係巴士總站，有好多車，機場巴士又好，出九龍港島或者去西沙都有，去西貢亦都有。呢度就係銀湖天峰啦。呢個係銀湖天峰嘅地下大堂入口。小巴站、的士站，見到嗎？呢度就係烏溪沙站。呢度就係街市啦，喺3分鐘都唔使，2分40秒到。多10零秒，閘口喺呢度。